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嚟到 Novista 呢一區，咁就好多人都可能唔清楚 Novista 喺邊度啦。其實佢就喺 Castle Hill 隔離嘅。咁而家我哋賣緊呢一個係一個 townhouse 嘅項目。咁但係呢個 townhouse 有啲特別嘅。首先佢係一個 duplex 嘅 layout，咁但係佢係 under strata 嘅。OK，咁第二樣嘢特別呢，就係你見呢度有個48。咁佢係有自己獨立嘅一個 address 咯，即係唔譬如話你之前 townhouse 嗰啲佢會係 lot number 啊咁樣，但係呢個係真係街嘅48號，咁佢有呢個叫做咩啊？自己擁有呢一個 address，咁所以係比較特別嘅。咁我哋首先入嚟望一望呢一個 townhouse 啦。咁就嗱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嘅，但係我相信係一個4房6個車位嘅townhouse 啦。嗱，咁首先呢度有個自己嘅 garage，可以泊到2架車。咁頭先我哋好快脆影一影出邊咧，其實都可以泊到4架嘅。OK，咁4架亦都唔會影響到條路啦。咁但係講真，你周邊都係一啲街位，咁街位嗰啲我唔計，淨係喺你自己嗰塊地入邊咧可以泊到6架。咁其實係一個相當之 crazy 嘅情況，就係你可以泊到好多架車，唔係好多 house 或者 townhouse 可以泊到咁多架嘅。咁就入到嚟啦，首先會係2間房。咁佢 total 咧係有3層嘅。OK， 嗱，房間1呢間就睇落去就應該未做任何嘅 staging 啦。咁但係就有個客廁喺度啦，幾靚嘅，即係自己覺得，同埋都寬敞嘅。咁我哋落咗去下邊嗰層先啦，因為呢一層主要就係得2間房一個客廁。咁樓下就會係一個客廳啦，一個超級大嘅客廳，咁可以俾大家望一望。咁就出邊亦都會有一個自己嘅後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而家望埋呢度，呢度咧應該係一個洗衣房。OK， 入邊亦都有一個客廁嘅。咁有一樣嘢好咧，就係佢嘅廁所咧係有窗嘅。咁其實廁所如果冇窗 which 大部分澳洲嘅廁所都係冇窗嘅，即係如果你講緊 apartment 啊嗰啲 townhouse，其實好多都係嗰啲叫做所謂嘅死廁啦。咁其實就好容易潮濕啦，同埋好容易噏住陣味。咁但係呢個避免唔到嘅。咁有窗就會自然好多啦。咁呢度好明顯應該係擺雪櫃啦。咁嗱入邊亦都有一個好大嘅 storage 啦，你見到。咁基本上就足夠㗎啦。哇！入邊仲有OK， 係啦。咁譬如呢度擺篋，跟住呢度就擺啲垃圾嘢啦。其實同一間房冇乜分別，只不過即係撩楞好多啦，好明顯。咁就我哋睇埋個kitchen 先啦，睇埋個廚房。咁係咯，都係6個爐頭啦。咁有焗爐，有微波爐。微波爐頭先喺個擺喺雪櫃嗰度隔離。咁亦都係一個 bench top 咧，一個好大嘅 bench top。咁所以其實個廳已經係成層基本上係廳嚟㗎啦。咁同埋亦都可以擺到一個6人嘅台啦。咁我哋就上返去頂樓嗰度啦。我哋望埋
上邊頂樓。咁頂樓咧應該就係主人房或者一間客房。OK， 嗱，首先呢個應該係主人房嚟㗎啦，因為佢入邊帶埋個廁所。咁呢一間都可能係，咁我哋望一望先。嗱，首先就係主人房啦，係啦，咁入邊係有廁所嘅。咁呢度都有個窿位，應該就係 walk-in wardrobe 啦。OK， 絕對夠 storage 擺衫。咁我哋望埋呢一間房，呢一間房亦都係，咁即係應該頂樓就係兩間主人房啦。咁變相呢個單位就係兩個主人房、兩個客房、6個車位，廁所唔記得咗數，應該有4-5個嘅，我記得。咁就係咯，售價就係195萬左右。咁我哋行返落去就會係我哋啱啱入嚟嗰個位。係同埋樓底。樓底都高嘅，其實。OK， 主要就係咁啦。咁出邊其實都有個露台嘅，如果你見到。咁佢呢個露台都叫做幾 private， 即係嗱，首先好大先啦，我哋影一影。首先好大，第二就係一望無際，可以咁講。主要就係咁。咁有興趣就send 個 message 俾我啦。如果想睇 floor plan 或者想知道有冇其他性價比幾好嘅唔同 townhouse， 又係類似呢啲 size 嘅，咁同我講啦。OK， 拜拜。